打流感疫苗係無論大人細路，翻緊學老人家，全港市民都可以打啊嘛，都唔需要啲咩登記手續或者覆診啊。呢啲就唔知啦，呢啲要去問過先知。呢啲又唔清楚啦，你要去問先知。去咩話？你去問過先知，使唔使預約呢啲就唔知啦。呢就呢隻啦。同埋嗰啲新冠啊，咁樣冚唪唥都喺醫院度打噶嘛，佢哋講話一定要咩長期病患者先可以打得，咁唔通人哋中咗新冠，你唔可以俾人哋打咩？呢啲要問過先知，我唔清楚。點樣？你會研究下呢兩隻。同埋佢之前嗰啲流感發 COVID-19 嘅時候，個政府積極叫你去打添啦，嗰啲人有病都要，有啲人啊，新聞我講過，講話即係嗰啲咩針紙咁樣，去啲醫生開啲醫生。咁然之後就避免打，俾人哋捉佢添嗰啲醫生，即係幫啲人唔打。咁而家人哋要打，佢嗰啲醫院又話冇，又話要長期病患，即係諸多藉口。即係人哋唔想打一陣又俾人哋打，人哋要打一陣佢又唔俾人哋打。咁唔通人哋嗰啲冇病冇痛嘅、冇覆診嘅又感染咗，好似啲學生咁樣，正係千年有壞㗎啦。咁如果人哋感染咗，你唔俾人哋打喎，你又一定要覆診你先打咯，人哋歷來都冇病痛㗎。點樣啱唔啱？唔啱啊！呢啲唔啱啊！問下先，呢隻唔啱，呢牙痛又唔啱。老闆，你覺唔覺得近排出邊街上面啲人好多人都講佢哋粗口嘅？粗口？冚唪唥我出街陣都會聽到啲人喺度講粗口。你喺度行過，你應該唔會啊，經常有人咁樣一行過你間鋪。少啊，有耐唔中有人講啦。問題我日日出街，日日都有人喺咁樣講呢。我落咗地鐵之後轉個頭，佢哋又唔講呢。唔使理人哋啦，你又唔係對自己講唔係，唔使理人哋。我諗佢哋咪佢哋個人與人之間咪發生啲咩嘈交嘅事情？我都覺得佢哋好反常嗰啲社會嘅現象。人哋以前出親街想買嘢都係相互關心問候啊。寫飯未啊？去飲茶㗎嘛？去邊度啊？咁樣講嘛，好開心啊！講啲嘢係咪？好友善㗎嘛。所以你話佢哋都唔知係咪有問題嘅，佢哋啲人。就算以前聽嗰啲人嘈交啊，都係街上有一兩個先會嘈嘅啫。行到去嗰度地方買嘢嗰啲人就喺度叫啊，好似講啲鬧人嘅嘢，講佢哋啲粗口啊咁樣嘅。佢哋啲咁樣一出街，佢哋聽到啲人咁樣講嘢，都唔知係咪針對。話佢哋冇問題都假啦〜